媽咪，今晚我哋食咩啊？買咗咁多番茄，唔食就會爛噶啦，不如整個肉醬意粉啦。番茄擺落熱水一陣就得噶啦，跟住撈起切碎。烚咗之後咧就可以搣皮噶啦。我就中意咧剁碎佢，就有啲果肉咁樣咬啦。因為有啲人咧中意用嗰個攪拌機攪咧，好似茄汁咁樣。係啊，係啊。整好咗番茄蓉之後咧，就準備肉碎啦，同埋洋葱碎、蒜頭同葱頭。葱頭可以唔落都得嘅，但係落咗就香啲咯。中火落油，今日我哋用橄欖油，跟住炒晒啲蒜頭啊，跟住呢個洋葱同埋葱頭先炒香佢。跟住落豬肉，跟住落1湯羹白酒，2茶羹嘅意大利香草，跟住落啲胡椒粉，炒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落呢一個番茄啦。
跟住轉細火煮佢一陣先。煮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落茄汁啦。咁我中意落好多茄汁嘅，因為我唔係好中意茄膏嗰陣味。10 minutes later. 個汁煮佢10分鐘，大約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就可以煮意粉噶啦。呢個係1人份量，通常我係一個手圈煮。咁如果我平時懶咧，我煮好意粉咧就會滗個汁落去噶啦。咁但係有一個方法咧會再好食啲嘅。咁啊煮咗呢個咧就倒咗啲水佢先。咁跟住就滗啲汁過嚟，哎呀，倒瀉晒，跟住就可以收翻啲汁，最緊要落一塊芝士，好好味。所以我平時就咁擺汁落去嗰邊嘅，咁但係咁樣兜一兜佢會再好食啲咯。媽咪食得啦！食得啦，媽咪。咁快煮好啦，好味喎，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要試下整㗎，媽咪個意粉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，記得訂閱、開啟小鈴鐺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㗎啦。拜拜拜。拜。